Hello，大家好，歡迎收看《玉兄弟》。今日好開心，啱收到一份禮物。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華強北遊戲機，型號係 R36S。唔好睇佢咁的色啊，佢內置咗Game Boy 啊、Game Boy A 啊、M64啊、PS 啊，甚至乎 PSP 呢啲咁大型嘅遊戲機模擬器喺入面，而且佢內置係2萬加嘅遊戲。絕對可以打到你80歲嘅，唔係講笑。最正係佢有 PSP 啊嘛。如果佢個模擬器嘅功能去到 PS 就止步我覺得就爭啲嘅，冇咁吸引嘅。但係 PSP 都 OK 啊，啲畫面都算過得去啊嘛。而且有好多經典遊戲都想玩下，例如芒亨啊嗰啲咁嘅嘢。可以試下去華強北，或者係即係上網買翻部呢部咁嘅R36S 嘅遊戲機，重溫一下兒時嘅快樂，做翻一個少年啦，感受一下往日嘅開心啦。因為細個其實冇智能手機就係打遊戲機嘅啫。一啲遊戲機嘅經典遊戲啦，例如《超級機人大戰 F 無極篇》啊、《拳王98》啊、《02》啊等等呢啲咁經典、咁家傳戶曉嘅遊戲都相信係每一個僆仔都玩過㗎啦。咁就呢啲遊戲陪伴我長大啦，可以話係。細個冇朋友唯有靠打遊戲機去寄託一下時間。如果唔係真係好難捱。我覺得喺香港冇朋友就唔怕同人講嘅，甚至乎我自己心入面認為香港都唔需要特別交朋友，因為香港人嗰個尿性實在是令人嘔心，特別使我嘔心啦，即係見高拜見低踩啊！其實我之前啲片都講過好多次啦，所以我就唔想再講。大家明白我嘅心跡就 OK 啦。其實真係君子之交淡如漂水啦，真係唔使話好似好傾，亦都唔使話嘻嘻哈哈好好玩。嗰啲其實係酒肉朋友嚟嘅啫。去到真係你需要幫忙嘅時候佢哋真係一係反面就快過翻書，一係就化身飛毛腿你見唔到蹤影㗎啦，放心啦。你試下即係問佢幫個忙哪怕一個好少嘅忙，都即刻白晒銀紙嘅，或者係900個幾萬個900幾千幾萬個藉口嚟掟俾你嘅。你唔使真係指意佢哋啦，指意唔到，香港人真係指意唔到嘅，除非你真係有一個同佢好深嘅利害關係咁呢啲叫戰略夥伴就絕對唔能夠稱為朋友嘅。呢部遊戲機非常之過癮啦。我依家開箱先，用另外一個角度開箱。好，依家試下開箱先。真係打開佢。入面就比較簡單啦，一條充電線啦、說明書啊。不過其實都係幾粒掣嘅，基本上都唔需要睇說明書㗎啦。直接睇遊戲機本身係點先。好，拆開個靚靚嘅包裝袋。好，打開佢，噔噔，成部 Game Boy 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細個玩過 Game Boy 呢？咁就 Game Boy 就係咁嘅樣㗎啦，不過佢係靚仔版，同埋功能更加強大，呢啲唔使講㗎啦，佢連 PSP 都玩到喎。撳個掣，打開佢先，好啦，咁呢度就可以選擇用咩模擬器啦。開翻啲聲先啦，係啦。music 唔係講笑，冇 music就好鬼悶嘅。呢啲就 M64啦，一試梗係試 PSP 係咪先？試最正嘅先。呢個 PS 模擬器呢個 PSP。等陣先。好，揀遊戲。龍珠啦、洛克人啦、三國志5啦，三國志5其實 PS 版有嘅，不過就移植咗落去 PSP 度，但係基本上都係差唔多。但係玩三國志5你唔好即係嫌佢個畫面比較簡陋，其實個遊戲性又好正嘅，因為我童年嘅時候都係咁開隻三國志5即係揀劉備啊，又或者曹操嚟統一天下，即係可以過下君主印啊嘛。順便可以了解下三國嘅歷史同埋中國嘅地理嘅，所以我都幾推薦人哋玩三國志系列。可以由三國志5開始先啦。好啦，依家
揀咧，或者試 game，梗係試一隻勁嘅先啦，睇下先有啲咩遊戲畫面比較出眾嘅 game 可以試下咧。一係龍珠咯，龍珠應該唔錯啊，撳入去睇下先。好期待啊！咁就唔知係點啦。Bandai 出品必屬精品啦，係咪先？快啲啦喂！有得 cut 咗啲畫面佢嘅，哇！好似好驚豔咁喎啲畫面。龍珠二式真武道會2，我都未玩過，不過是但啦，試 game 冇所謂啦，係咯。唔錯喎！嗱，呢個時空好明顯係未來時代嘅杜拉格斯同埋孫悟飯啦。好，唔錯喎，真係。大家睇唔睇片頭啊？咁我唔 cut 啦，都係俾你哋睇下個片頭係點啦。我細個其實咧打機咧最期待咧，反而唔係話打嗰隻 game 本身，其實係一開始睇佢哋嗰啲片頭。咁啊90年代好多遊戲咧就塞好多咧動漫嘅片頭落去啦，即係呢啲都可以吸引到我嘅。哪怕即係嗰個遊戲性一般咧，就係因為有好靚嘅片頭，我都會記住呢隻 game。咁啊，當中嘅表姐就係洛克人 X4啦。咁啊，第4代就加插咗好多動漫落去嘅。即係無論你開頭啊，嗰個唱洛克人 X4 主題曲嗰個永不言罷的愛，嗰個女歌手叫咩名咧？唔係好記得。總言之，佢唱嗰首歌，再加埋佢 OP 嘅片頭咧，係非常之令人印象深刻嘅。好，咁依家唔多講啦，咁就打開呢隻 game 玩下先。點撳啊？撳呢個啊？開咗先啦。撳呢個啊？咩啊？請輸入用於人物卡嘅名稱。很久無打遊戲，有點舉手壓腳。因為唔好識撳，所以就一開始又論盡咗啲咁啊咩原創故事模式啦，求其開局咁樣打下先啦。咁啊唔好瓜咗啦，喺未來時代咁啊講杜拉格斯嘅劇情嚟嘅。有裝置喺度喎。呢啲係咪魔人布歐篇啊？係咯。阿巴比迪喺度啊嘛，咁啊一定係打魔人布歐啦，真係睇下先，幾好喎！佢有漢化版咧，即係你可以睇得明啲劇情啊嘛。因為日文唔係個個都識睇嘅，我識睇啲啲啦，因為細個始終打太多嗰啲日版 game 啊嘛，再加即係我睇好多即係動漫啊，咁啊自學咗。即係我啲日文嘅程度咧，就可以去日本旅行都用到嘅，但係就你話好流暢咁樣交流咧，就未必得。咁啊，依家繼續先睇下先。好，巴比迪就想好明顯就解開魔人布歐封印啦，跟住界王神就走過嚟就揾阿杜拉加斯即係去消滅魔人布歐啦，就希望趁佢未破開個封印嘅時候，就將佢扼殺喺搖籃度。冇得用佢老豆比達喎，咁啊用咗杜拉格斯睇下點先，打一場先，即係試下呢隻 game 點樣？點樣啊？選擇唔係好識撳喎屌，因為始終太耐冇打過機啊！冇事啊，即係搞到拖慢晒個進度。咩啊？強化卡，其實我想直接開波，你唔好搞咁多嘢咯啊！我想打呀，求下你給我打一場先啦！應該可以㗎啦。
唔係喎，喂，又係上一張嗰個畫面嚟嘅。我唔要係睇劇情咯，我要開波咯。喂，大佬可唔可以俾我撳入去打一兩場先啊？我淨係想試機嘅啫，老友。呢隻 game 咁麻煩嘅有少少。不過畫面唔錯嘅，真係係啦，咁細部真係可以玩到咁精美嘅 PSP 嘅遊戲。不過係隻 game 就真係好累贅。老實講，你可唔可以啊？冇得個噏字啊！我想開波啊，求其俾個啊雜魚 A 或者雜魚 B 俾我打下先啦。咁啊，點打啊，大佬？冷靜點，一定想到辦法打的。OK 啦，係嘛？哦，咁樣係嘛？得啦，終於開波啦！哇，仲唔係直接㗎呢隻 game？我諗住直接就進入格鬥嗰個畫面㗎咯喎。冇辦法啦，好耐冇打過機嘅。咁啊，好任務。哦，即係佢哋破壞都市點樣啊？好做嘅，有啲似 RPG 喎，接觸咗就進入戰鬥畫面。咁啊，點樣揼咧？好，呢個腳掣，氣功點放啊？哦，氣功呢度。哦 ，OK。我都 OK 喎，其實都幾流暢，簡單流暢。我係咁撳個腳掣啫嘛，都係，同埋個難度比較低咯，好似。好，數理 perfect，完全冇揼過我一嘢咯，係真係好易上手。唔知佢本身難度咁低，定係即係可以再調高啲咧？定係即係啱啱第一場就俾你試下掣咁樣，所以就難度低啲。嗱，紅珠卡咩啊？普通強化卡啊，咁差唔多啦，去到呢度啦，因為再試落去就冇乜意思㗎啦。咁啊，好，再試第二隻啦。咁啊，睇下啲舊版嘅模擬器啦。不如我哋試下啲舊 game 啦，好嘛？咁啊，睇下先啦。咁啊，第一次做嗰啲咧，呢啲咁嘅模擬遊戲機嘅測試嘅片啦，都幾得意啊！即係冇所謂嘅，其實都係分享生活啫，我覺得。應該即係試多啲唔同嘅種類咁樣啊！話晒都人生流長，冇理由即係扼殺自己唔同嘅可能性㗎嘛，係咪先？咁啊 M64 啊！大家想試咩啊？睇下先。是但啦 ，M64啦，好嘛 ？M64啦，孖寶賽車喎。好，就你咯。咁少遊戲嘅 M64，馬里奧啦，最出名攞到，哇！馬里奧入面有咁多啊！咁啊，任天堂明星大亂鬥嗱，依個咧我細個嗰陣時咧就成日玩嘅，4個人玩啊嘛，喺度互片啊嘛，踢人哋落樓嗰陣時咧好鬼開心，好有快感。雖然隻 game 嘅畫面咧個畫質我真係覺得一直都好核突，但係咧同人咁樣玩咧係真係不亦樂乎啊！可以玩到喺度鬥踢人哋落街咯。睇先。薩爾達喎，哇！成個憨豆先生咁樣跌咗趴咗喺地，然之後就有啲光照住佢啊嘛，幾得意。講起 M64咧，其實呢部機係當時嚟講啦，即係比 PS 啊、土星啊、SS 嗰啲咧嘅 3D 性能咧係3部機之中佢係最優劣嘅。但係咧問題就係佢係插帶啊嘛，所以佢個遊戲容量咧就唔能夠載入太多，
咁啊，所以就顯得咧佢每隻 game 嘅容量啊、故事性啊、耐玩度啊都比較低嘅，因為 PS 同 SS 用 CD 啊嘛。咁啊，好似 CD 嘅上限係400定至500 M 啊，即係至少啦，佢一隻碟嘅容量。咁啊，如果佢有啲大型 game 咧，一隻碟入唔晒、寫唔晒落去咧，佢可以分2、3隻嘅。咁啊，自然即係佢價錢可以賣貴啲啦。例如 FF 系列啦，咁就 Barca 2啦，都分咗2隻碟啊。咁就，但係你 M64佢插帶咧，個容量真係咧少得可憐，咁又即係比 CD 啊幾百 M 嘅容量咧更加少啦，所以佢咧可以呈現嘅好玩度啊，甚至乎一隻遊戲角色佢唔可以寫咁多落去啊，如果寫咁多落去咧，佢啲 CG 劇情咧又易斬啲嘅，所以就 M64咧比 PS 啊 SS 玩唔長咧就係呢個原因。冇辦法，新時代就一定要適應新時代嘅打法㗎啦嘛。當人哋用緊光碟嘅時候，你仲用緊卡帶，咁你一定係注定俾人淘汰啦。咁啊，繼續啊！依家等緊佢撈個畫面，撈得有啲耐啊！真是好鬼耐呀！係咪有啲問題咧？定係佢本身係咁嘅咧？因為以前我記得玩明星大亂鬥咧，我係同朋友一齊玩嘅，咁啊自己咧未試過單開嗰隻 N64玩嘅，所以就唔知個情況。如果唔得就係咯，斬掉重練啦，開個第2隻模擬器遊戲玩下先咯，係咯。不過老實講，其實咧佢真係好輕巧啊，咁就袋喺褲袋啊，袋喺口袋度啊，得閒無聊坐車嘅時候攞出嚟玩啊，懷舊下其實唔錯嘅，我覺得啊細細部咁樣又唔貴，仲可以玩到咁多舊遊戲，應該可以下載啲 game 落去嘅，因為佢內置喺呢度咧，佢有張卡喺度啊嘛，咁啊你可以透過電腦入啲 game 落去咯，咁就呢啲自行研究啊，冇所謂。咁我諗呢一個模擬器就唔太熱，即係有啲問題啦，即係讀唔到呢隻 game 啦，咁我揀個第2隻，試多隻就算啦，唉，費事嘥咁多時間。大家記住佢嘅型號 R36S， 咁啊得閒去華強北啦，或者網上面啦，都有呢隻遊戲機賣㗎啦，基本上。咁啊漫漫長路有班萬寶路啊，大家等下先啦。好，重新再入。咁啊，不如開隻最舊嘅 game 啦，Game Boy 㗎啦，有 Game Boy 啊，要揾下喎。Game Boy 啊，黑白嗰隻，唔係講笑。格鬥遊戲啊，有咩格鬥遊戲啊？北斗神拳、奧特曼，睇下先，有心水先。拳王95咪就拳王95啦，我細個真係咧有玩呢隻 game 嘅，咁啊以前咧就2條友揸住2部 Game Boy， 咁咧就插條咧對戰線咧落即係對方部機度，跟住就可以開啟咧對戰模式，大家就可以喺一隻格鬥 game 入面咧打得不亦樂乎啦，成日笑佢哋咧錯唔到招啊嗰陣時。我錯招有啲天賦嘅，不過嗰陣時錯到做手咧，手指公咧腫鬼咗咯。但係識錯招，但係唔識連招啊！嗰陣時冇連招嘅概念嘅，太細個啊嘛，咁啊淨係識錯大絕咯，大蛇梯、大蛇梯、大蛇梯，八字女、八字女、八字女，一係錯個波出嚟。個片頭都好正喎，即係同正版嘅拳王95差唔多，不過係挑版化咯。對 King of Fighter。咁啊，題外話，其實我拳王都有練過下，所以大家得閒都可以約我嚟出去街機鋪嗰度挑下機嘅。咁啊，求其啦，唉，只可以揀一個啊。哦，是但啦，睇下先，試下邊個團先。呢個輕腳啦，即係呢個重腳啦，得。好，試。哇，咁勁嘅咩啲電腦？
可以喎，可以接75式改喎，重拳之後。嗱，對手好勁，果然不愧係八神啊！諗住75式改接個籠車添。哇！有料喎，八神！哇！死啊死啊！哎呀！瓜啦！唔好咁啦，大佬！啊！俾佢揸死咗啊！真係，果然唔係一般嘅難玩啊！好，睇下我可唔可以打死佢啦！大哥！哇！呢招又唔算係難錯嘅，哇！大佬琴音，哇！對手好強，好彩仲識出大蛇梯出嚟，睇先，喂唔好，暈咗。哦，燒死你！草麗經最咩啊？梗係出火啦！唔好玩啦！喂，大佬！哇！對手唔係一般的強。OK， 一嘢大蛇梯，好彩係電腦先至有陣時係唔會擋硬食。係咪以為自己有金鐘罩啊？金鐘罩都敵唔過我招女800式大蛇梯啦！哇！太強啦！我諗都係瓜老襯噶喎，唔緊要啦，遊戲啫，有輸有贏噶嘛。哇！瓜老襯，輸咗，咁發老脾，熄機啊！咁啊，試到呢度先啦，差唔多啦，都夜啦，係啦。咁啊，整體嚟講咧，呢部機嘅性能咧真係唔錯，細部，2萬加嘅遊戲。咁啊，我試過啲掣其實都唔錯嘅，即係頭先個對手太過強啫。好啦，咁我今日嘅開箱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啊，下次再傾，拜拜，我要瞓覺啊。